張生今日去邊啊？喂，今日約咗朋友上嚟深圳食飯，咁啊近緊地去洗個牙先，開始有啲牙石，整個洗個靚牙先。Go！哇，真係超方便喎！喺羅湖火車站嗰度行過嚟，只需要5分鐘。如果跑步啊，1分鐘就到添啊！我而家即刻入去啦 ，Go！歡迎光臨啊！我上嚟整牙，喂，呢個環境幾舒適喎，上到嚟7樓呢。Hello， 靚女，約咗整牙嘅。係啊，我姓張嘅，好唔該你。咁我哋後邊3日坐下。好 ，OK， 唔該晒。幾好，識講廣東話，幾好啊！呢度仲有紅糖醋杞子飲喎，免費嘅喎，免費㗎，係啊！如果有朋友上嚟整牙，仲可以坐喺度梳化度慢慢行下等下，係啊，非常之好。啲環境都幾靚嘅，啲醫生啲牌啲證書喺晒度。哇，都好大喎！好多間房嘅，好冇咗啦。咁啊，呢間係我哋嘅 VIP 房啦，喺度等醫生。咩醫生？我係洗牙醫生。啊，你係洗牙醫生哦，你就係啦。咁我就直接坐落去啦。好。咁佢而家就比較緊張啲啦。我唔緊張嘅。佢比較少接觸異性嘅咯。因為整咁樣洗啊，都好細心啊。即係可以洗得甩邊，即係可以洗得到嘅嚇。不過牙係軟嘅，即係我哋一般唔洗呢個洗法呢個軟嘅嚇，所以都會沉落少少。好。我停一家先嚇。我哋執過嚟少少啲嘅啦，婚紗就係洗啲豬油漬啊，啲咖啡漬冇曬。香港洗咧反而冇幫我剷走啲咖啡，冇洗花嗰個動作。因為而家咧乾淨咗多啲罅啲咧。